我總結就係非常失望，因為咧雖然咧今日係好努力咁去做咧，但係始終咧係好多規程問題啊，或者係講 DQ 嘅問題咧，令到我哋唔能夠好暢順咁去進行呢個會議，所以我咧係喺度千般忍讓啦嚇，咁就卒之都係過咗呢個項目啦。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就係話如果我好尊重嗰啲議員，佢有佢嘅政治理念嘅。但係當佢嘅政治理念同埋嗰個市民嘅利益係有衝突嘅時候，佢究竟企喺邊個位呢？我見到嘅就有人咧就企喺佢自己嘅政治理念，就捨棄咗市民嘅利益。咁我咧就係覺得好氣憤嘅，即係話咧點解我哋嘅會議會受某啲議員做一啲事，法庭係判決係佢哋係冇咗呢個資格，而會怪罪於財委會咧咁樣，而個後果唔係我損失，唔係陳健波損失，唔係香港政府損失，係香港嘅市民損失啊嘛！我覺得自己係非常之忍讓，非常之熟嘅議事規則，亦都要係招架咁多人無理嘅攻擊。我覺得咧，我真係盡晒力，我就問心無愧啦。主席